又係嘅，好得罪唔得罪？得罪黃牧師，黃牧師係全校最大嘅，仲大過我同校長。你得罪佢啊，隨時飛你出校啊！唔早講啊你啊！記得咗啊嘛！係啊！係啊！我睇你點樣打救我？係啊！哇！你好嘢，訓導主任，使乜講啊？咪走啊！訓導主任，做咩事啊？阿毛，有啲嘢想入廁所請教下你啫，唔想入廁所啊！阻你一陣啦，就呢樹啦，好嘛？入廁所好啲。喂，冇走，訓導主任。哎呀！唉，大佬，學校規矩係咁，我都唔想打你㗎。傻仔嚟嘅，我幾時有同你計較過啫？啊你見我淨係打到你爆晒光，就知我冇嬲過啦。唉，你唔攞我命都算俾面我㗎啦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錫住你㗎嘛。嗱，抵請飲茶啦啩呢鑊。哦，抵。我哋飲完茶，執翻隻糯米雞、2籠蝦餃，我食得唔得啊？阿 Sir，下次我真係唔敢㗎。唔得！睇下你以後知唔知死？當然知啦，但係下次唔好咁重手得嘛。重手你點得驚啊？咁啊係。翻房先。Thank you, Sir。